今日教大家點樣用紅龍電牌，點樣撳路線出嚟，點樣撳特別牌，點樣撳短程牌，以及點樣撳一啲平時好少見或者一啲代碼唔係好多人知嘅一啲路線牌 data。好，首先如果我哋冇頭牌，佢就會有呢一個出現。如果我冇腰牌同尾牌，佢一樣會有出現。好，首先呢，我哋就先講下點樣用最普通嘅方法。最普通嘅用法就係入路線，我哋用5號線，咁樣左右係轉方向。試多次啊，5號線，跟住撳 Enter， 左右轉方向。跟住我哋有英文字母嘅路線，見到呢度有個 P 字 P， 我哋試下 5P， 撳5號，跟住我哋直接撳呢個，佢就會出現56，咁就錯啦。我哋撳5號，跟住撳呢個，睇住呢個 P 字，就會有個 P 係指轉換咗去 ABC 英文字母嘅 data， 跟住就 Enter， 我哋就會有牌一樣左右轉牌，左右轉方向。跟住可能話P 呢個都係 P， 係咪真係咁嘅意思呢？唔係嘅，我哋試下 5A 都係撳個 P 掣，跟住撳1字，就係咁。我哋試下 5C P 掣撳一下，呢個 A 喎，撳2下佢就會變 C， 撳一樣啦，撳1下佢就會變 B， 如此類推。咁樣轉方向啦，跟住我哋教點樣入一啲特別啲平時唔知代碼係咩嘅。我哋撳個 M 字先，撳個2字。M2 就係呢個車長訓練同員工接送車。M3 呢就係呢個員工接送車同埋呢個嘅試車嘅。T1 仲有 T1。T1 就係試車同埋 KMB。咁樣相信大家估到暫停服務係咩啦？冇錯，就係 P。暫停服務啦，兩邊都係暫停服務。跟住另外一個功能就係 F1 就係輸入祝賀語嘅。咁祝賀語，因為我呢度係2021年嘅 data， 係19年定係17年我唔記得咗，之前嘅 data 先會有祝賀語嘅呢個功能嘅。腰牌同尾牌我都冇，所以佢就會3個一齊出現，頭腰尾牌都故障，因為我冇駁落去，亦都冇。我哋就當入個1字啊，實際上 data 我唔知，呢個只係示範點樣用呢個功能，佢就會記確認係咪1字，咁我冇祝賀語，佢就會叫我重選啦。跟住我哋撳翻一條路線先，我當1字，尖沙咀碼頭1，竹園村1號，跟住就撳 F2 就係關閉祝賀語，就確認關閉咗啦。咁我哋撳 F3 呢， F3 就係去更新 data 嘅時候用。但係你發現你更新 data， 你撳所有掣都冇用。咁我哋 P 掣都冇用。咁我哋其實呢，如果咁樣嘅情況下，我哋唔需要熄機，我哋撳晒啲，佢就會去翻前面呢一樣嘢，即係呢個入路線。跟住我哋要教大家點樣入特別牌，即係例如短程特別班次咁樣。我用3 dot 嚟做一個示範。3 dot 咁佢係觀塘裕民坊同埋慈雲山中噶啦。我哋翻去前面觀塘裕民坊呢個，我哋撳下掣，見到下掣呢邊嘅下掣，佢就會變物華街，佢就係特別班次嚟嘅。咁你撳右邊，佢就會變成慈雲山中噶啦。佢就唔會變成呢一邊方向嘅特別班次嘅。如果要將呢度變成特別班次慈雲山南嘅話，我哋就撳向下，佢就會變慈雲山南。如果想轉翻上高，就撳翻嗰個上掣，
上下咁樣撳啦，上下，攞9號線嚟做一個示範啦。咁如果你係左右，如果你係冇特別班次號點呢，佢會滴滴滴。跟住如果你覺得如果你想再撳左邊，唔係右邊，你再撳多次，佢都係會嗶嗶嗶你嘅。咁呢邊有特別班次啦就得啦，但係如果你再落呢，佢都係會嗶嗶嗶你嘅。咁呢一度就係我今日等一等，仲有一個功能0字，就係呢兩個牌。仲有示範一下，如果冇嗰個 data，例如97號線，我呢個2021年9月嘅 data，咁 enter 佢就會叫我重選，即係咁啦。咁呢個就係今日我嘅教學啦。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呢，識得點樣用紅龍電牌啦。拜拜。